Hello， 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我哋第一啲團隊嘅負責人華仔。咁欣賞我哋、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呢，俾個手指公讚一讚我哋啦，分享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呢，拍檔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片呢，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舉手之勞喺度呢，感激大家先，多謝大家。咁有興趣想加入賽馬方程式做會員嘅朋友呢，你一路睇落去喺片尾呢，亦都有加入嘅方法嘅。咁拍片嘅時間呢，已經凌晨嘅4點幾噶啦，咁就嚟緊星期日呢，有九草二泥嘅賽事呢，喺沙田呢就會跑啦。咁就因為跑星期六嘅關係啦嚇，咁就少咗一日跑啦，再加上呢，哇仲要跑11場添啊，真係攞命啊真係。咁啊當中裏邊呢，亦都有好多呢係初出嘅新馬啦，咁啊真係做功課呢都要花好多時間噶啦。咁就你話冇呢個電腦系統幫手呢，即係都唔知點跑啊真係。所以呢，就馬迷嘅朋友呢，就要留意翻嗱頭場開跑時間就12點半嘅，咁就提早咗，因為跑11場嘅賽事啊嘛。咁會員嘅朋友呢，亦都可以放心，因為呢，我哋呢成個團隊呢，會幫大家呢揾一啲嘅重心場次呢，嚟到希望呢幫大家可以過到關嘅。咁就都係嗰句啦，大家記住啦，重心場次定輸贏啦。咁就有成11場次，即係11場咁多嘅場次呢，俾大家去玩嘅。咁就如果大家場場都參與嘅話呢，咁就通常一般呢都係好難贏得到佢噶啦。咁就揀幾場重心嚟到過關嚇。作為呢一個單頭嘅投注呢，咁就先至為上策嘅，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咁就記住嗰句重心場次定輸贏啊！好啦，咁呢我就揀咗第8場嘅賽事呢，買條真飛喺片尾呢，亦都推介咗俾大家做參考。咁就我琴日呢出咗條馬膽提供嘅片啦，咁裏邊呢就介紹咗2隻馬膽啦，咁就正呢就係呢第8號孖寶嘅，咁就度嚟度去，咁穩陣啲啦。咁呢都係攞翻第8場賽事呢，喺呢度呢就推介嘅。咁就因為第8場賽事呢，有隻馬膽好穩陣嘅。咁就呢隻馬膽呢，應該呢就跑第2都當輸啊，真係。所以呢，就唔會揾佢走2位噶啦，一定揾佢行頭噶啦。咁就買2、3、4重彩啦。因為4重彩同埋4連環呢，喺呢場第8場賽事呢，亦都啱啱有正多寶嘅。咁就有多寶嘅原因，如果呢扭一扭歪啲腳可以呢抗到啲冷嘢嘅話呢，咁都應該幾好分嘅。嗱，即刻睇翻啦。我喺排位界面呢度拉到落去最底啦。首先撳一撳方程式運算，咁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就係呢隻2號嘅驕陽明區。嗱，今次咧膽咧一定攞翻隻驕陽明區做膽噶啦。咁點解呢？因為咧呢隻驕陽明區咧，我喺上一條片都講咗噶啦。咁就佢本身咧呢隻馬咧跑親咧都係跑呢係一級賽啦。咁今次走嚟跑3級賽喎。而佢輸親俾嗰隻咧都係嘉應高升嘅。咁隻嘉應高升咧今屆馬王嚟噶嘛，係咪短途馬王嚟噶嘛？輸俾佢都冇計噶。咁就今次咧就冇嘉應高升喺度啦。而佢自己本身咧次跑親呢1級賽咧都係啲平磅嘅，都孭住126磅啦。今次咧因為有隻金鑽貴人喺度啦，咁咧就金鑽貴人咧就平均到129分噶嘛，咁孭住135磅，因為呢場咧係讓磅賽，咁搞到咧佢咧就要可以孭翻123磅，仲比平時咧仲要孭輕3磅添，咁你可想而知你幾咁着數啦。嗱，我哋指住咧驕陽明區撳入去望望佢嘅績啦。咁呢隻馬咧其實咧今季咧跑呢個田草1200米咧就一共跑過6次咁多嘅，咁次次咧都係輸俾呢隻嘉應高升噶啦。咁就嗱今季未贏過馬㗎，未交代㗎嚇。咁呢隻馬季都有馬贏啦。咁上一季咧都喺呢個田草1200米咧其實咧都贏過頭馬嘅。咁就今季跑6次都贏唔到，原因咧就係因為有隻嘉應高升呢隻怪獸喺度啊嘛。咁呢隻咧擺明就短途馬王嚟㗎啦。咁佢輸俾佢都冇辦法個噃。咁就啱啱喺4月27號啦，總場次624跑呢場田草1200米，咁佢就輸俾佢啦，輸2個半馬位，中間咧就夾咗隻李健夢境喺度嘅，咁呢隻外隊馬嚟嘅，咁就輸俾佢都無話可説㗎啦，咁亦都唔係輸好多嘅啫。咁就好啦，今次咧就第一冇啲外隊馬喺度啦，亦都咧呢隻馬王嘉應高升咧，亦都冇報到呢場賽事嘅。咁正因為隻金鑽貴人喺度嘅時間咧，搞到佢咧亦都咧可以孭輕3磅添，只係孭住123磅嘅啫。咁呢隻馬當打啦，今季又未交代，所以基本上咧呢場賽事咧都係穩腳嘅啫。咁得11隻馬跑，咁佢行頭嘅話，剩翻10隻，咁10隻裏邊呢，要的起一啲馬呢，其實咧用一啲刪減法嘅話呢，其實呢都唔係話呢減唔到嘅。咁隻金鑽貴人亦都唔會拖啦。點解啊？因為上次復出呢，只係跑咗個第6嘅啫，跑完之後第2日呢，仲要不良於行添啊。咁就隻馬呢，其實呢應該跑唔翻噶啦。咁就鏟入嚟嘅話呢，我諗佢都係最多都係鏟入啲3344嘅啫。咁就炒和得我哋條4重彩，亦都未必炒和到條3重彩。就算我當你炒和到條3重彩呢，亦都未必炒和到我哋2重彩嘅。所以咧呢場賽事咧一定咧係揾隻驕陽明區行頭，就投注2、3、4紅彩咁樣買法啦。好啦，嗱，即刻睇翻我哋條2、3、4紅彩係點樣買法先。
咁呢場賽事呢個投注策略呢就係好簡單噶啦，一定係攞隻2號嘅驕陽明區行頭啦。咁就嗱，首先買條單式馬膽二重彩，第8場嘅賽事用2號嘅驕陽明區拖翻3號嘅幸運有利，5號嘅手機標霸，7號嘅賢者無敵，8號嘅陸續無限，同埋11號嘅愛馬線，50蚊條就250蚊買嘅。咁另外啦，亦都買條單式馬膽3重彩，都係用2號嘅驕陽明區做膽，拖翻3號嘅幸運有利，5號嘅手機標霸，7號嘅賢者無敵，8號嘅陸續無限，同埋11號嘅愛馬線，5蚊注就100蚊買嘅。嗱，呢隻11號嘅愛馬線呢，一定要拖噶，你唔好以為佢蝕分啊咁樣，因為呢鄭俊偉呢好興啦，啲馬呢明明呢係呢可以跑呢，即係冇咁高班次嘅賽事，譬如佢明明可以跑3班2班，佢走去報2班，明明可以3、4班，佢又真係唔報4班報3班。咁咩原因咁解救呢？咁樣其實好簡單，就係因為呢，你跑高級啲嘅賽事嘅話呢，個獎金呢係高好多噶嘛。所以呢隻愛馬仕呢，今次呢心存大惑㗎。咁當然啦，贏就梗係未必贏得到啦。但係佢搏啲3344、4455呢，咁有獎金㗎嘛。咁呢獎金都幾和味㗎。所以呢隻愛馬仕呢，嗰個嘅鬥志呢一定喺度㗎。咁鄭俊偉都已經畢咗業㗎啦嘛。咁呢啲你唔揾緊啊，幾時揾啊？係咪？所以呢，你3、4龍彩呢，呢隻愛馬仕千祈唔好走甩佢啊。咁隔晚有啲飛嘅，我諗去到聽日嘅話咧，呢隻馬一定會回飛嘅，咁有翻30-40倍。如果佢鏟入嚟嘅話咧，就好好分噶啦。咁當然啦，因為呢場賽事咧，亦都4連環同埋4重彩咧係有多寶啊，所以咧呢條4重彩一定要買嘅，就用呢隻2號嘅驕陽明區拖翻3號嘅幸運有利，5號嘅手機標霸，7號嘅賢者無敵，8號嘅陸續無限，同埋呢隻11號嘅愛馬線，1蚊注就60蚊買嘅。咁就希望咧呢啲咁嘅冷腳能夠鏟到入嚟，咁就開條熱頭冷腳，咁就好分啊嘛。咁就祝星期6大家好運啦，拜拜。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成為賽馬方程式嘅會員，方法亦都好簡單。右上角你會見到一個 PayMe 嘅 QR Code， 你只需要截圖，截圖之後打開你個 PayMe， 然後撳掃描，喺右上角再撳匯入就可以讀到呢個 QR Code 噶啦。我哋嘅收費而家每個賽馬天係128蚊，咁而家做緊個優惠，只需要88蚊。咁每個賽馬日你只需要幾十蚊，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用呢個賽馬方程式揾出重心場次同埋重心目標碼。你亦都可以透過轉數快嘅 ID 係8714818。如果你冇用開電子支付系統，亦都可以去撳機啦。戶口號碼亦都喺呢幅圖嘅下邊，你會見得到。只需要將你嘅付款記錄用 WhatsApp 或者微信傳翻俾我哋就會盡快幫你安裝。而成為會員之後，你會有更多嘅優惠。我哋亦都會將賽馬方程式計算出嚟嘅結果截圖俾你哋，等你哋可以喺坐緊車啊或者食緊飯嘅時候都可以用你部手機好輕鬆咁樣可以去度到跑到馬。咁希望大家踴躍啲成為會員啦，多謝大家。